黃生你好，上次換咗我哋啲油行咗幾多公里啊？行咗差唔多成萬咯，成萬公里，加咗我哋啲油係咪順暢咗，同埋慳油咗？直情 OK 啦，直情掂啊！所以咧就係話每架車用油一定要睇佢個排量啦，發動機個幾多公里啦，公里數啦，同埋一定要對準咩機油、咩型號啊！真係多謝你啊，黃生，多謝你個啲朋友都讚我個車好力嘅，咁啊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啊！如果覺得我哋有咩服務做得唔到嘅，同我講嘢講。好，一定，多謝晒。好。一定要記住喎，記得認清真正係進口嘅，純正進口歐洲翻嚟嘅荷蘭超能量。